富道有住宅單位起火，一人受傷，精神出院。唉，又係火燭啊！我哋屋企咧個電箱都成日都有跳掣嘅，係啦，搞到我哋夜晚晚都瞓覺都心驚驚。都係你啦！一閒放工你就喺度搞電腦，整到成屋都電。你睇一張海報。我想問下嗰個電力檢查係咪免費㗎？當然完全免費啦！我哋會派持牌嘅電工咧，會去你屋企檢查你哋嘅電箱啦、總掣啦、插頭。如果發現咗唔合規格咧，我哋呢個計劃會送翻一個合規格嘅拖板俾你哋。所謂防患於未然，安排合資格嘅持牌電工師傅入屋檢查，呢個正正係愛回家精明守護計劃誕生嘅開始。我哋呢個咁貼心嘅服務，而家我哋俾銅鑼灣嘅街坊預約啦，我哋靠你幫手通知銅鑼灣嘅親朋好友啦。致電銅鑼灣關愛隊嘅熱線，我哋嘅電話同埋 WhatsApp 都係51390759，有需要朋友快啲打電話嚟登記預約我哋嘅檢查服務啦。